好啦，咁啊第16條啦，咁就唔係好難嘅，但係就要細心啲啦，即係留意到呢個 diagram 咧，點解佢要咁強調係 Australian 嘅 wine 咧？點解佢唔可以就咁寫 wine in China 咧？咁一定係有意思嘅 ，OK？ 咁一睇 A 就即刻發現㗎啦，係咪？呢個係 made in China 嘅 wine。咁你細心睇嘅話，你應該見到 Australian wine 同埋 made in China 嘅 wine 係一個 substitute 嚟嘅。咁睇得唔夠細心嘅人咧，一見到cost of production of wine 跌喎，咁所以 wine 嘅 supply 就升啦，咁啊啱啦，咁你就瀨嘢啦 ，OK？ 個正確嘅解法係 made in China 嘅 wine 嘅 supply 升 ，OK？ 所以係 made in China 嘅 wine 平咗，然後基於 substitutes 嘅問題，啲人會買 made in China 嘅 wine 就唔再買 Australian 嘅 wine 啦，所以應該係 demand 跌先真嘅。A 係錯嘅，咁我咪服你呢啲嘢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即係點樣提高呢個警覺性都好簡單，即係你見到一個 good， 點解前面要加啲字咧？係咪咁強調 Australian 做啲咩咧？或者你見到一啲 goods 係有形容詞嘅，例如咩啊？佢唔係就咁寫 chicken， 佢要寫 fresh chicken。咁你覺得即係 live chicken， 我哋唔係叫 fresh 嘅嚇 ，OK？live chicken 即係活嘅家禽，咁通常會同啲咩即係連埋一齊啊？咪就係冰鮮雞咯。frozen 嘅 chicken 咯，係咪？即係就會有啲咁嘅警覺性咯。雞就雞啦，點解要係咁講係活嘅雞咧？係咪？點解要咁強調係冰鮮嘅雞咧？係咪？點解唔就咁寫雞咧？係咪？你雞就雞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又唔係喎，咁就一定係有意思。OK， 咁所以啲警覺性就係咁樣培養出嚟。好啦，嗰個 boy 佢話澳洲嘅人咧嘅收入係升咗。呢個係一個中國市場咩？中國有幾多個人買澳洲嘅紅酒，同你澳洲嘅人有冇錢有冇關係咧？我就唔係好睇到個關係 ，OK？ 所以就唔係好知呢個 option 點嚟啦，咪一啲關係都冇，唔係話 shift 啲咩 curve， 佢根本都係一啲 effect 都冇，係咪？風貌不相及嚇。好啦 ，C 啦 ，Chinese government 係 abolish 或者取消個 tariff 即係 tax 啦，取消 tax 咁 supply 就升啦，係咪？咁呢個好簡單啦 ，reverse 咗一個 tax 啫嘛 ，OK？咁所以呢條冇乜困難嘅嚇。咁仲有個 dot 咧 ，dot 就話澳元咧係升值嘅。嗱呢個都幾值得留意嚇。佢呢個係 price in terms of 人民幣啊嚇。咁如果澳元升值，即係代表人民幣係貶值㗎啦。貶值即係代表咧，如果我 long quote 咁樣問你都要識得畫㗎啦，係咪？就係個 price in terms of 人民幣咧係高咗嘅。咁係一個 movement along 個 demand curve 嚟嘅。但係咧，好多人唔知道，其實呢個 movement along demand curve 咧，唔係一個咁純粹嘅 movement， 其實佢係 caused by 一個 decrease in supply。只不過 long quote 裏邊你唔需要畫埋條 supply curve，咁就冇人會畫咯，係咪？即係就咁寫翻 movement 就得㗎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實際上個事實係佢 supply shift 咗，係個 import 少咗 Australian 嘅 wine， 因此係因為佢貨幣貶值關係，咁所以澳洲嘅 wine 貴咗啦。咁啲進口商就唔會或者進口少咗呢啲澳洲嘅紅酒，因此 supply 跌。只不過你 long curve 畫嘅時候，你甚少會畫呢個 supply curve， 你就咁畫翻 movement 都攞得足晒啲分，咁所以就冇人畫。咁但係冇人畫唔代表唔係事實嚟嘅，咁所以其實實際上呢度咧個 supply 都係喐嘅，就唔係純粹 movement 咁簡單，唔係 movement along demand curve 咁簡單，其實佢係有 shift curve。咁但係 supply 跌咧就同呢度係唔符合啦嚇，咁所以 C 就係答案。